Room Tour， 今次我哋 book 嘅都係昂 Nook 區嘅酒店，曾經 BTS 綠色線嘅尾站，依家唔係啦。咁咧今次 book 咗28萬啦，12,000蚊港紙到嘅，每晚平均450幾蚊。book 嗰陣時都好倉促啦，所以今次呢間我形容係中規中矩嘅酒店。而家睇緊嘅係大堂嘅位置，餐廳、酒吧都喺埋度啦，仲擺咗張波台俾大家篤波。玩一鋪30匹，大概港紙7蚊。好勁咁啊！好架勢啊！哦，last 啦，哦，咁啊30匹啦！哇，而家先睇到大堂有行李磅啊，自動售賣機，咖啡20匹。上房睇睇。今次住4樓，但係好搞笑喎。佢嘅門牌係寫14樓，自動加10層。走廊景觀，入嚟門口嘅部分啦，有容易受傷嘅一次性拖鞋，仲有把遮添，未開過喎，真係。可以見到係一個寬闊嘅行李位啦，掛衫嘅位置，3個篋都冇問題，俾大家參考下。紫色嗰個係20寸嘅行李篋，有提供到啲衣架俾大家掛衫嘅，佢擺咗2件浴袍喺度，全窿啦，換佢啦。呢個啦唔關事嘅，我自己嗰啲平價家品店買嚟擺嘢。夾萬都喺呢個行李架上面，隔籬就係雪櫃啦，好細，雖然好細，佢都整咗個冰格，有啲咖啡啊、茶，4個水杯，俾咗4支水，熱水壺。經過個全身鏡就到床嘅部分啦，射燈係壞咗一盞嘅，有幅背景畫。高樓大廈影落去嘅感覺，床隔離有張台仔俾你擺嘢啦，電掣3腳嘅 USB 嘅 Type C 嘅兩腳嘅都齊啦，夜晚可以喺度插電，輻射吸好吸滿，講笑嘅。今次揀嘅都係2張單人床，每日都鋪床嘅，乾淨嘅。呢邊仲有個梳化位，下底仲可以擺個篋嘅。如果你哋好多篋嘅話，裝飾畫呢個好明顯係個背脊嚟噶。另外一幅畫，哇！呢2個擺明係鼻嚟噶，擺明係錫緊噶啦。床嘅對面係一張長台，兩邊都有插蘇位，我哋可以分好開做嘢。唔使用嗰邊仲有鏡添，電話、紙巾啊、遙控器嗰啲。啊，呢度有得 room service 嘅，掃個曲就可以落單，唔使溝通。而家係日頭啦，夜晚仲暗。呢度係無主燈嘅設計，瞓覺一流。有個露台仔嘅，係望人哋啲樓景。哇，個玻璃都幾隔音，打開即刻好大聲，俾你行出去望下嘅就唔大嘅。有啲綠色樹望下，淨係睇呢個位有少少歐洲嘅感覺。望返下低停車場，哇，好嘈啊啲車聲。洗手間，
毛巾日日換嘅，就咁啦。呢度啲廁紙好似一欄咁，好擔心你用晒，係咁加係咁加。馬桶隔離有個垃圾桶仔，呢個我相信馬來西亞嘅朋友會熟悉啲。洗屁屁㗎係咪啊？企缸位。本身都有沖涼液啊、洗頭水啊噶啦，但係好奇怪咧，有2個花灑頭，冇錯。佢原先嗰個俾我攝咗喺度。東南亞嘅水質都一言難盡。呢個我喺碧斯買嘅，深色地板，防水插蘇位。間房咧就冇咩睇頭嘅，不過酒店嘅設施都幾完善。2座樓，另外1座有洗衣房，有順劑洗衣液20匹一包，有洗衣有乾衣，入銀仔啊，最平50匹洗一次。酒店都有 SPA 做過60分鐘嘅 massage， 200幾蚊到。健身室。係出面嗰度有泳池咯。麻雀雖小，5臟俱全，乜都有，即係可以玩晒好多嘢。佢可以變，呢個嘢可以變，佢係可以咁樣拉，又可以咁樣落，佢係好多變化嘅。啞鈴就輕啲，去到最重都係呢個，呢個都係好輕，好輕嘅，講緊係25磅嘅啫，10公斤都冇可能咁重，好輕嘅，所以呢個係養生 keep 住。So far 住落咧大致上都 OK 嘅，但係有個少少問題就係 WiFi 唔係幾好，但係佢咧好近7-11嘅，去隔離攞住本 passport 就可以買嗰張電話卡上網冇問題。呢個設計反人類啊，好容易叉錯腳啊！跌一次俾大家睇。唔係嘛？哇！酒店喺呢度，啡粉喺嗰度。啊，好得意啊！對熊仔冇抵抗力，打工啊佢。行出去 BTS 嗰度條路好鬼窄㗎，可以睇到啲車就喺隔離經過，都有啲恐怖。哇哇哇哇哇哇哇！但係咧，我哋遇到個好搞笑嘅哥仔，唔知可唔可以一陣間留下去拍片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 Good morning เลโฮมาซิกจอโจท่านไหม My name is เนย In Thailand my name is เนย but in Hong Kong my name แหล่งจ่าย I love Hong Kong I love Hong Kong I would like to go to Hong Kong in the future because I love dim sum and Hong Kong people so nice and very kind Thank you預告下先，嚟緊馬來西亞，我哋 book 咗一間比較新嘅酒店，聽講有籃球場，我都有少少期待，到時再去拍片俾大家睇啦。多謝睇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我哋下次見。你做咩要做哆啦 A 夢？呢個係氣功嘅手勢，叫握固，係啦，練緊嘢嘅。所以哆啦 A 夢長期都練緊氣功，你睇佢幾大隻。嗱呢堆咧，梗係唔係我講啦。我都會就等死，我都係擺出嚟自己開心睇下啫，好玩開心。有邊隻最中意啊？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嗰套叫唔知 Red 乜鬼嘢咧，個美國隊長啊，佢話男仔一定要買呢一個神奇女俠。哇，好愛！啊！哇！我哋嘅感情不在。係啊，攬住瞓嘅公仔。
呢個係我喺夜市買嘅氣球，呢隻識揀佢嘅原因就係夠晒奇怪，夠晒中毒。但係咧後尾買翻嚟先知咧，佢個肚仔嗰度咧係有特別同 Sally 味啊！哦，佢唔係幾 like 佢。請問呢位住客住喺度有咩感想？聲音經過特別處理啊！冇咩感想啊，都係咁啦。你最想去嘅地方係邊度？我想快啲返香港。唔該打格仔呢度。